各位跑手、各位嘉賓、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天馬公園參加 Global 6K for Water 嘅國際慈善跑。我係今日嘅司儀，我叫 Alan， 大家好。喺我哋正式開始今日嘅儀式之前呢，我哋再次向大埔宏福苑火災受影響事件當中嘅死難者呢致以最深切嘅哀悼，並且向受傷同埋受影響嘅人送上慰問，同時亦都衷心感謝所有嘅救援人員當中嘅無私付出。喺我哋較早前6K 嘅個人組嘅起跑之前呢，已經有參與嘅選手同我哋嘅總幹事 Amy 咧一齊透過土地嘅賽事㗎啦，去支持咧我哋缺水嘅小朋友。而家咧，不如請兩位大使出嚟同我哋傾下偈好嘛？歡迎嘉怡同埋嘉樂，俾啲掌聲！歡迎兩位。Hello， 你好。Hello， 大家好。係啦。早晨，咁啊，見到咧，今朝其實兩位已經參與咗我哋6K 嘅賽事啦。第一 round 就幫我哋鳴笛啦，第二 round 開始就兩位都有份參與啦。不如同嘉樂傾下偈先啦。係，嘉樂你好。有為咗今次嘅比賽有冇咩特別嘅準備啊？其實我好耐冇練習去跑長跑啦。係。咁今次為咗呢個宣明會 Global 6K 咧。咁我就捉咗一班識咗10幾年嘅朋友，就一齊同我去訓練，係啦，陪你訓練，陪我訓練。咁我哋訓練咗差唔多2個月到啦。咁我哋今日都破到自己嘅 PR， 係，咁都幾開心。同埋今日都帶咗媽咪嚟一齊同我跑。OK， 咁就單佢好勁啊！佢練得最少，但係佢都跑得好快，係咪啊？係啊，跑喺你前面係咪？我追到佢最後。OK， 佢媽咪真係跑得快啊！係啊，見證住係咪啊，嘉怡？係啊。嗱，嘉怡我都知道你嗌咗好多朋友嚟參加，咁啊。係咪因為你係活動大使，定係有咩原因令到你可以咁容易說服到咁多朋友陪埋你一齊玩呢？因為喺跑呢一個活動之前，我哋有拍咗一啲短片啦。咁我哋拍短片嘅時候，咁佢哋又俾咗好多當地嘅小朋友嘅片我哋睇佢哋點樣缺水法，同埋點樣去攞水。咁其實係好感動，即係有呢個機會可以幫到佢哋籌款。咁我就同啲朋友講咯。咁我就喺啲 group 嗰度就係咁話俾佢哋聽，即係我錄咗一段音嘅，我就話俾佢聽，佢哋嘅水源其實係真係一個水凼咯，即係落雨呢，有時落雨淨係一個地下一個窿，一笪水仔，咁啲人就係攞嗰啲杯仔咁樣就去筆，咁我就覺得哇！呢件事係即係好需要幫助佢哋，令佢哋可以即係有啲乾淨嘅食水。咁我就同啲朋友咁講，咁個個都即係好支持咯。咁我就覺得啊，好好喎呢件事。真係俾當地嘅小朋友嘅行動感動到你，而你都感動到你身邊嘅朋友啦。我相信。係啊。兩位嗱，頭先就已經較早前完成咗你哋6公里嘅賽事啦。有冇啲咩小 tips 俾我哋嚟緊要參與嘅朋友？因為嚟緊嘅朋友咧要拎住呢一個水桶啊，拎住呢個 jerry can 多少少嘢嘅，有冇啲咩 tips 俾佢哋咧？唔好行錯路咯。係啊，佢頭先跑錯咗。你跑錯去邊啊？我一出閘就轉咗右。跑去嗰邊啊？過翻金鐘。一出閘要轉左，係因為呢個係一個圍圈嘅賽圈嚟嘅。咁個圈如果你反錯方向就會調轉就跑咯。係，即係好係嘉樂會做嘅事。迎頭車係咪啊？變錯。咁所以同埋可能有啲選手係想追自己嘅時間咧，會就要小心啲，因為始終會有一啲慢少少嘅人喺前面，咁就小心啲，因為你拎住水可能會容易啲撞。認清方向，小心安全。係，加油！同埋我覺得頭先佢哋講得好好，因為每一個小朋友都係陪住你跑嘛，咁你仲要拎埋嗰個桶，其實你可以感受一下，即係嗰個小朋友，我覺得會即係好 enjoy 呢個過程，我覺得好感動嘅係。OK， 咁啊，亦都即係應兩位嘅呼籲啦，即係除咗轉頭可以即係小心啲去參與我哋嘅賽事之外，亦都真係啦可以了解下我哋身上呢一個號碼布嗰一位小朋友背後嘅故事，希望可以幫助到更加多當地。跟住跑完翻嚟助養咯。係喺嗰邊，係啊，咁啊轉頭一齊過去睇下啦，我哋多謝晒兩位，加油！多謝，加油！係啦，同大家打下氣先，加油！加油！係 ，thank you。跑錯啊！
係，我都預告下先，轉頭咧要跑2個圈嘅。係啊，2個圈係啦啊。，第一個圈完成之後咧，我哋工作人員會有個手帶會交俾你嘅，咁所以咧知道咗嘅話咧，就大家知道轉頭唔好跑錯。哦，原來係咁一路都係順㗎。時針㗎，順時針。順時針㗎，千祈唔好逆時針跑。係頭先有工作人員同我講話，去到第2個圈咧有個手帶會交託俾大家嘅，咁所以就見到係有手帶就知道跑緊第2個圈啦，好清楚啦。咁同埋記得拎住個桶要跑完全程先至係計數嘅。OK， 好多謝兩位嘅分享，我哋休息一陣先，轉頭再見面啊 ！Thank you，Thank you。而我哋今日嘅活動咧能夠咁順利咁樣舉行咧，亦都好多謝。多謝晒港九混凝土嘅朋友，跟住落嚟下一個金贊助咧，非常之感謝 SNI Solutions Private Office， 有請佢哋嘅 founder Miss Ivy Wong， 有請，都有請佢哋嘅團隊咧一齊嚟到舞台上邊接受我哋嘅致謝，多謝晒 SNI Solutions。